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火炭銀禧分行軒咪妹，今日帶大家睇大圍區嘅一個豪宅啦，就叫做1號雲頂嘅。咁而家呢度係4房雙套工人套嘅，咁當然會有車位啦。咁而家帶大家睇下入嚟啊，請入。咁而家呢度下面呢個就一定係飯廳啦，正常係啦，飯廳，哇好闊落啊，12個人食都得啊。sorry 啊，好，跟住我哋而家入嚟廚房先，右手邊入嚟就廚房，後邊都有個衣櫃啊、雙門大雪櫃啊、U 字形嘅大廚房啦，係啦，咁跟住咧睇住道門啊，睇住，跟住咧我哋就入到工人套廁啦，哇！工人姐姐都可以上嚟 help 下，咁啊有個通風嘅地方啦，散熱啦，好開揚啊出邊都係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哋就行翻出去啊，睇你哋。好，行翻出去啦，小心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去客廳，好闊落嘅客廳啦。好啦，而家嚟到呢個客廳嘅露台，咁我哋想入去出去睇下，好闊落嘅露台。哇，好重啊呢度啊！哇，好闊落！哇，望翻出去，開陽景嘅，望翻去大圍嘅後莊啊、名城啦，下邊，哇，好高啊！有泳池啦，好涼爽喎！望翻出去先。嗰邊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大圍方向啦，火車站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由呢個大呢邊就行入嚟啦。第一個房啦，未開燈都好光猛，有大衣櫃，有梳妝台啊，有張單人大床啦。咁啊，呢個第2個房間啦，好大間啊，一般人都已經人哋嘅主人套房嘅 size。咁而家我哋望翻嚟呢個浴室。有淋浴啦，好闊落嘅淋浴啦，係。咁咧就再去第3間房間啦，都好光猛闊落開揚望翻出去嘅。咁而家我哋翻嚟主人套房先睇埋個景觀啦。咁而家入到嚟嘅右手邊咧有個衣帽間啦，係啦，哇，雙星盤啊，雙星盤啊唔使爭啊，仲有淋浴啦，有 bathtub 啦。可以2位都可以共一齊用都得啦，同一時間。咁我哋而家行出衣帽間，咁就望翻出去，由主人房望翻出嚟咧，哇！大地在我腳下真係，咦下邊有泳池添喎，下邊有個泳池啦，係啊，哇，好開揚嘅山景、樓景，咩景都有啊！好，咁牆啊啲房有插牆，可以擺好多衣物啊，女士嘅。咁今日咧帶大家睇呢個1號雲頂係咁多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揾我軒咪妹約睇，多謝，拜拜。